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節瓜豬肉響鈴卷，冇錯，我呢一個餸咧係一個 upcycle 嘅餸嚟嘅，即係話雪櫃有啲咩剩咧，搞搞埋埋就變成一個新嘅餸。Let's go！ 有啲咩剩低咧？就係呢啲響鈴啦。唔好問我點解會有響鈴，都唔好問我點解咁熱仲會有人打邊爐，亦都唔好問我點解會有響鈴剩。Anyway， 少少啦，咁我又想即係唔好嘥。你話通常咧都會淥個麵啊，整埋嚟食就算啦。咁但係咧你又覺得好奇怪，因為即係響鈴好似打邊爐啱啲，但係你每次食響鈴唔通為咗個響鈴開個爐咩 ？No， 咁於是乎即係剩低咗嘅，我哋就重新處理佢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個新餸啦。OK， 咁我哋首先要做嘅嘢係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將一啲水咧倒落個響鈴度嘅。個 idea 係咩咧？個 idea 咧其實就係嚟自打邊爐嗰陣時咧，你響鈴，譬如我哋放咗落去啦，咁跟住同你傾下偈啊，跟住翻到變咗一劈嘢啦咁樣，跟住唉都照食啦咁樣。咁但係變咗一劈嘢之後，其實你會發現咧，佢其實係一塊皮嚟噶嘛。咁一塊皮咪可以用嚟包咯。咁所以我諗下呢個餸啦，同埋夏天食瓜好啊嘛。咁於是乎我哋用節瓜咧去做呢一個響鈴卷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由佢咧浸一浸先，跟住咧我哋處理嗰個節瓜啦。嗱，節瓜咧通常啲人咧都會用嗰個 Y 字刨咧去刨啦，但係咧我想同大家咧介紹個方法，就用刀去刨嘅刀啊，咁樣去刮。嗱，我哋咧其實唔係要刮得好大力嘅，你輕輕咧，佢嗰啲皮就會甩㗎啦。嗱，點解我哋要咁樣用刀去刮咧？就係我哋想咧留翻咧嗰啲爽脆感喺嗰個瓜嗰度，因為你用 Y 字刨排咧，佢有機會咧就係食咗落啲肉度，咁你食咗肉度咧，咁佢就會深咗啦，咁咪會腍啦嗰啲肉 ，OK？即係你好似食西瓜咁啫嘛，越近個皮嗰啲肉就越硬啦。咁但係我哋食節瓜咧，如果你想爽脆啲嘅話咧，我哋通常咁做咧就會有着數嘅 ，OK？ 同埋咧嗰啲綠色嗰啲即係依啲位啊，唔好一見綠色就刨走去，我要見到白色咁樣。你剩翻少綠色係 OK 嘅，只不過係咧嗰啲皮咧，你用刀刮走佢就得啦。我好輕力嘅啫，其實我冇乜用力㗎。咁當然我都要答翻人啦，成日啲人問有冇洗㗎啲嘢？有，呢個瓜係有洗嘅。好啦，處理咗呢啲皮，再沖洗下個瓜先。好啦，清洗完畢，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節瓜咧切開一半先 ，OK？ 呢一個一半留翻。咁咧個尾咧我哋收一收啦。然後做咩咧？我哋就將佢切一半先，跟住咧就揾個羹咧刮出嚟啦。嗱，當然你話我唔介意食嗰啲核啊，你咪 keep 住咯。咁但係點樣講咧？有陣時咧，雖然啲核係食得，但係你放落口你又好似爭少少咁樣嘅，我覺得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好簡單地咧就係切片啦，因為咧真係唔想搞咁多嘢啦，簡簡單單地將佢切片就得啦，唔好太粗。啊，事關咧我哋冇乜響鈴剩啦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用唔晒嗰個節瓜嘅。呢一個咧，當然可以用嚟買多一兩條節瓜去煲個湯啊，整你最傳統嘅節瓜粉絲、蝦米、蝦乾嚇煲咁樣整個菜咁食下都 very good 㗎嚇。OK， 好，包翻呢個嘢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可以開始包嗰個卷咯噃。咁啊，首先我哋當然有我哋嘅節瓜啦。咁啊，然後咧豬肉片，冇錯啦，就係咧嗰啲邊爐嘅剩低嘅嘢啦。其實基本上呢一個餸咧就係邊爐食剩嘢嘅餸嚟嘅。豬肉片，然後咧我哋有一啲食用膠水啊，咩嚟咧？其實只不過係生粉開水。嗱，咁啊佢擺咗一陣啦，咁我哋要將佢撈翻勻佢嘅 ，yes。然後咧就係我哋浸咗嘅腐皮啦。嗱，浸咗個腐皮係點咧？咁嘅樣嘅，攞一條。嗱，其實咧都易爛嘅，
唔係腐皮喎，我又講腐皮，響鈴 OK， 響鈴係好啦，嗱唔使揸乾水嘅，有佢啲水喺度，有啲水喺砧板咧仲好。咁我哋咧個位擺高啲喺個砧板度，然後慢慢咧將佢反出嚟。哇，係啊，成片嘢㗎，係咪啊？見唔見到？好啦，如果你個砧板好似我咁樣唔夠長咧，掕少少出嚟啦，唔理啦，跟住食剩豬肉片放喺度，盡放啦 ，OK， 跟住節瓜放喺尾，唔好貪心，唔好貪心 ，OK， 寧願放少啲，但係我都要放多一條，跟住捲啦，唔好理啦，捲咗先。捲到好，嚟到呢度啦。我哋咧避免佢真係會甩咧，我哋有啲食用膠水啊，搽少少喺度，咁多，跟住咧捲翻佢，好得咯。跟住揾個盤，將個開口咧壓住喺個邊度先。OK， 嗱。咁樣就一條噶啦，最好咧你做晒之後咧放落雪櫃雪佢大概咧1個鐘先至再煮，咁啊仲 perfect。OK， 不過咧使唔使雪咧就唔係一定嘅，雪咗會好啲咁解啫，唔係冰格，雪櫃得啦。OK， 咁我哋繼續捲嘢咯噃。好啦，咁啊當你雪咗嗰個響鈴卷之後咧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咯噃。我哋今次用呢一個鑊仔，非常之細嘅一個，因為咧我哋得5條啊嘛。假如你真係做多啲嘅話，真係當一個餸，特登買啲響鈴翻嚟嘅咧，你可以用一個大啲嘅平底鑊去做。咁啊，但係記住要有個蓋啦。我哋少啲咧，反而咧可以都未必需要有個蓋。但係如果你想即係煮得好啲嘅，有個蓋咪好啲咯咁樣。好，我哋咧首先做啲乜嘢咧？簡單啲啦，今次乜嘢火都唔使開，落咗雞湯先，跟住糖、蠔油撈撈佢，然後咧少少老抽先，俾少色佢，做個蠔油汁啊！我哋好啦，跟住先開火。而家咧我哋就要輕輕煮滾咗佢先。好啦，咁個汁咧煮滾咗咯噃，咁我哋咧搞一搞佢啦，然後咧將個火較細火 ，OK， 攞翻你啲卷出嚟啦，然後咧我哋就擺上去啦，一條，哇，2條，然後就用呢一個細火由佢喺度煮下咯喎 ，OK， 啊間唔中咧你可以做啲咁樣嘅動作嘅，淋啲汁上去，即係煮緊嗰陣時，等咧嗰啲響鈴咧都可以上面都索到少少汁。嗱，頭先講過咧，有蓋啦，煮得好啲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放個蓋喺度啦，繼續係細火嘅。咁我哋咧大概煮佢5分鐘到，5分鐘到，細火慢慢煮一煮佢。OK， 咁然後咧打開嚟望一望。好啦，煮完5分鐘之後，靚仔。咁你見到啲汁咧，哇，都結咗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咧可以將個鑊仔咧打斜佢。然後咧，將啲汁咧就淋喺上面，哇 ，perfect， 正啦，好好味啦。OK， 熄火，最後一個動作你可以做可以唔做，但係我覺得做咗之後咧，靚仔啲之餘咧，仲會好味啲嘅麻油。咁點落咧？我會逐條落嘅。perfect， 上碟就得啦。食嘢啦喂！整色整水，整咗啲葱，整一條先，哇，爽啊！嗱，俾大家望下，見到入邊啊，豬肉包住啲節瓜，而嗰啲節瓜咧爽嘅。記住我嗰個刨法啦，呢一個啊火鍋 upcycle 菜正，不妨試下嚇。就算冇打過邊爐，就咁買嚟試下做都非常之 alright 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最緊要咧就係話俾人聽呢個 channel， 介紹我啲片俾大家睇下，推到我去20萬先。好 honest 好坦白嘅我，快啲推！多謝大家，多謝你，繼續食。